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咁影片開始之前呢，勞煩未訂閱、未關注嘅朋友幫我按讚、訂閱、關注。你嘅讚好係我哋嘅動力。咁好啦，上次你會話喂，點解會又介紹咩呢？ Audio Direct 啊，今年2025年嘅最新嘅產品啊 ATOM Autumn 4啊。咁你會話喂 Autumn 4咧，你之前咪介紹咗咯？咁又介紹咧，第一，影隻粉紅色嘅俾大家睇下，其實我都覺得幾靚。咁有啲客人買俾女士啊，買俾屋企人啦，買俾老婆，買俾女朋友，買俾阿爸友 Auntie 都啱噶啦。嚟緊呢個5月係呢個母親節，咁聽歌其實呢個好靚聲嘅。第二，你哋而家喺我哋合作授權門市買新嘅銀灰色同埋紅色已經係出廠嘅時候，Audio Direct 嗰邊咧，工廠老闆同佢技術團隊已經好好噶啦，幫我哋呢批嘅客人已經係更新咗做一個最新嘅版本。咁呢個驅動應該係4月頭正式推出嘅，佢已經幫你預設安裝咗噶啦。咁另外你話喂，咁點解我之後再買咧？如果佢再有更新咧，我都可以send 翻嗰個叫咩啊？我哋叫做 Google Cloud，佢唔係 Google Cloud，嗰個叫咩啊？雲盤嗰條 link 俾你哋，或者你有需要可以拎翻俾我哋合作授權門市可以幫你做一個免費嘅固件安裝升級都可以，係啦。咁我自己咧特登我為之前有一隻銀灰色嘅 Early Bird 攞嚟介紹俾你哋，我特登嗰隻冇 upgrade 嘅，咁我就方便自己做咗個 AP test 啦。我發覺 upgrade 咗個固件咧真係靚聲咗好多。咁粉紅色有啲人可能唔中意，咁銀灰色都係有貨㗎，同上次一樣。咁有需要一樣可以撳翻之前嘅影片介紹翻出嚟啦。因為咧呢隻嘢咧提一提你哋啦，溫馨提示啦。我嗰日就插咗嗰個Window 嘅 notebook 同埋落去，佢預設係開100嘅，咁記得唔好插住歌，播住歌插落去啦。記得校翻暫停，細聲少少先。好，咁首先呢個叫做粉紅色嘅設計，我都覺得呢個金屬質感幾好咯。咁呢個叫做隨身音質嘅方便啦。咁固件再升級再進化啦。咁呢個就係一個雙運放雙輸出9281 AC Pro 嘅，係啦。咁呢個技術係暫時其他友商比較少，佢可以更新啦。咁就新增咗咧，呢個叫做自適應阻抗匹配功能。咁就即係你嘅耳機個音數嗰度咧，佢可以幫你做一個自動嘅調節啦。跟住另外咧，佢嗰個阻抗即係佢大推力咗咯，會係啦。咁可以再留意下，做咗升級。另外幫大家爭取咗最後6件嘅 Early Bird 優惠，498蚊，係啦，498蚊係會任你揀紅色或者灰黑色，係啦。咁應該每樣都係得翻3件嘅啫，據我所知嘅資料係啦。咁另外佢3.5同埋4.4係啦，最大賣點就唔係淨係3.5咯。咁有啲小尾巴嘅設計咧，就要可能比較嘥電或者比較要充電咯。咁呢個就唔使嘅，咁就唔會好嘥電，同埋唔會好去需要充電咯，會比較方便咯。咁當然你話喂，另外想買翻佢嘅邊3 Plus 嘅金色都係會到貨，咁我亦都會爭取咗隻 MOD Mode 嘅版本嚟試一試，睇下會有咩分別，係啦。咁同產品系列其他啲都會逐步會少量到貨噶啦。咁可以留意我哋嘅影片同埋留意我哋嘅 Facebook。咁再提一提大家，佢嘅日常售價
參考價600零蚊啊，咁啊6嚿水有找咁啊，但係 Early Bird 係498衝啊，最後6件好咁啊，下段片再見你哋，帶咗個優惠資訊俾你哋，係啦，咁佢今次係冇做包裝盒嘅，係冇做包裝盒，因為佢環保嚇，咁啊最緊要係個實物幾好聽，咁啊下段片見，拜拜，亦都會有好多片嚟緊會介紹，你見到台面都好多其他唔同嘅產品做一啲介紹，另外都翻咗啲耳機，係啦，咁啊記得幫我按讚、訂閱、分享，拜拜。